佢唔認我變咗先啊！突然間，你係邊個啊？喂，你阿毛？真係你唔望嗎？講嘢啊！喂喂，你係邊個啊？真係，你要搞鳩我媽？喂，你唔好出嚟啊！我媽去咗邊？我媽去咗邊啊？點啊？你老母咪喺度咯！大家我唔知有冇睇到啱先嗰段片啦，因為佢個阿女問你唔好搞我媽咪啊，唔好喐我媽咪嘅時候咧，佢媽咪又唔正常變咗正常，有一個動作嘅就係推靈。你老母咪喺度咯！大家睇個 Darren 超能力學院上童啦、退童啦，佢有呢個動作，所以冇咁簡單。我哋將呢間屋稍為執完之後，靜咗個宅之後，我哋諗下辦法。